大家好啊，我係半半。今集嚟到我嘅廣州順德美食之旅第二日，呢個團嘅行程時間好充裕，我哋朝早都唔使咁早起身趕住去食早餐。想知道有乜嘢食，就記得要訂閱同埋繼續睇落去啦。早餐有切咗粒嘅水果，同埋賣相麻麻地嘅沙律菜，有烚蛋、粟米、番薯、椰菜花、咖喱魚蛋、香草炒薯仔，同埋炒豆卜，仲有專人幫你煎雞蛋。另外有啲煙肉啊、脆皮腸同埋油炸鬼。呢邊有杯裝乳酪、熱豆漿、熱鮮奶、自助咖啡茶水，最後就係有蛋糕仔同埋麵包。總括嚟講，個早餐都對得起房間嘅價錢嘅。不過我就唔食咁多啦，因為好戲在後頭。話明係美食團，食飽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坐旅遊巴出發去食順德好出名嘅冇米粥。話說我當日入到去，覺得啲裝修好熟口熟面，於是我睇下大眾點評，原來呢間大根冇米粥係集團式經營。之前我喺珠海已經去過一次，我記得嗰次喺珠海食嘅時候，價錢都唔算好平，但係食物質素就非常之高，所以今次跟旅行團嚟返同一個集團呢一度食，我都覺得好有驚喜。由食店門外邊行入去，個庭園入邊有好多綠色嘅植物，感覺睇落去好舒服，入邊嘅環境亦都好乾淨。粥嘅精髓係有米不見米，只係拎取米嘅精華。為咗要有米香味，必須要用泰國香米熬煮出嚟，先至更加有味道。你哋睇下啲粥水幾咁細膩嫩滑，啲色澤乳白色，簡直係水米合一。服務員全程幫我哋淥熟啲食物，完全唔使自己動手，一於就坐定定等食。首先淥咗啲白貝，啲白貝好嫩好鮮，粒粒都好厚肉，好多汁。白糖倫教糕已經喺順德好出名，上台嘅時候都熱辣辣，而且蒸到好軟腍腍，不過就甜咗少少。服務員拎住呢碟係一魚兩食嘅魚片，魚片就會愛嚟淥喺啲粥度，啲骨就會炸脆佢。呢碟蔥花煎蛋都煎得唔錯，嗰個蛋煎得夠薄，而且外面煎得好金黃色，雞蛋亦都好有香味。平時因為我好怕腥味，所以我係唔會食魚滑，但係呢一度嘅魚滑打得好幼滑之餘，而且好有彈力，一啲魚腥味都冇。唔單止冇魚腥味，而且仲食到啲魚嘅新鮮味道。服務員仲好細心幫你分到一啖一口。而黑松露豬肉滑就有好濃嘅黑松露香味，而且仲加咗啲木耳喺入面，所以都相當之有口感。服務員最後加咗呢個走地雞落去煲，隻雞肯定就冇用味精或者任何醃料醃過，因為我淨係食得出係有雞味，而且雞皮都好爽脆。一般嚟講，雞胸嘅位置都會比較柴，不過我食到呢隻雞嘅雞胸都算係滑，而雞胸以外其他部位就更加滑啦。加上個粥底已經有海鮮同埋雞嘅鮮甜味，所以啲菜都非常之好食。薑蛋炒飯油份好充足，而且啲飯粒粒分明，聞到有薑嘅香味，但係食入口又唔會太辣。小瓜炒上肉，我就中意啲脆肉瓜多過啲肉啦，因為佢吸晒啲豬肉嘅甘香味。陳村粉用咗木耳嚟炒，啲陳村粉又薄又彈牙，但係我覺得就有啲油膩啦。水豆腐好嫩滑，個汁整到水水滑滑咁樣，而且煎到有少少金黃色。食飽午餐之後，下一個行程就係去咗我之前介紹過俾大家嘅荔灣湖公園，所以我今次就唔再重複拍攝啦。有興趣睇嘅朋友可以睇返右上角我呢一條舊嘅片段。
去完荔灣湖公園之後，我哋就跟返大隊去咗廣州蓮香樓嗰度食晚飯。雖然蓮香樓係一間老字號，但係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哋嘅食物質素真係麻麻地。例如呢個春卷，你睇落去好似好靚，但係其實咬落去係已經腍咗噶啦。鹹水角嘅造型好趣致，但係咬咗落去之後就會發覺入邊都冇乜餡嘅。春卷唔單止腍晒，而且啲餡完全冇乜味道。蓮蓉包嗰個皮已經硬過石頭，而且入邊啲蓮蓉都唔好食，我仲食得出有一種香精嘅味道。講返句公道說話，呢一碟芋頭蒸排骨就非常之好味啦，啲豬肉好新鮮，腍身得嚟，亦都唔會太肥膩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廣州經常會塞車。食飽晚飯之後，我哋就坐旅遊巴去到大沙頭遊船碼頭，準備珠江夜遊。聽導遊講，如果自己買飛嘅話，船飛大約100蚊一位。呢隻船好靚，總共分咗3層。今次旅行團包我哋係坐第1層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開咗船之後係可以上去3樓嗰度嘅。3樓嘅票價係比1樓同2樓都貴。開船之後，3樓嘅豪華位係有道閘會攔住，但係我哋係可以行上去3樓樓梯附近嘅位置欣賞風景。船程大約1小時，大約半個鐘頭左右，架船就會掉頭喺原路去返大沙頭碼頭嗰邊落船。依家諗返起都覺得好好彩，因為我哋行程第1日本來都落好大雨，但係到第2日同埋珠江夜遊嘅時候就天朗氣清。珠江夜遊有7個碼頭可以上船，至於揀邊一個碼頭就要睇返大家嘅行程，近邊一個地鐵站，同埋想坐邊一類型嘅船啦。可以咁近距離望到廣州小蠻腰，加埋珠江兩邊嘅夜景，真係非常之震撼。我好推薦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一定要參加一次珠江夜遊，因為坐船喺珠江夜遊嘅時候，同你平時搭車經過呢一個一線城市嘅感覺係完全兩回事。最令我驚喜嘅係架船行下嘅時候，天上面突然間有無人機表演，而且仲配咗啲好好聽嘅音樂。廣州真係為咗吸引遊客，花咗唔少心思。係啊，係無人機嚟㗎。係咪晚晚都有得表演嘅啲無人機？呢個要睇返天氣問題。哦，即係開心嘅時光總係過得快，依家就望住無人機同大家講聲拜拜。如果大家想睇埋我第3日嘅旅程，就唔好錯過之後嘅片段啦。最重要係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仔。下次見，拜拜。